好啦，我哋呢紅磡道行去呢個黃埔新村，呢條係德安街，前面有黃埔天地，一直行。左邊有黃埔天地。呢度個商場叫寶芳，繼續一直向前行。瑞幸咖啡。賣鞋嘅，呢度有麥當勞，嗰邊就係隻船。裏邊係一個商場。繼續等燈，我慢慢嚟。呢邊係一個商場，過咗去先。差唔多啦。呢度係私家路。呢度係黃埔地鐵站，行得。呢個係新光黃埔商場嘅第二個商場。呢個商場好大啊！繼續向前行。有美食坊，隔離有超市。呢度入邊有個黃埔巴士站，一直行有陣時行呢度冇乜人。頭先嘅橛就好黃下，前邊玻璃屋嘅係酒店，聖公會小學。打橫呢條咧就係德定街。
好，我哋行到嚟呢度德定街。